琴日喺中西都係兩鑊啦。爭過去睇。唉，甩鏈喎，屌！係啊，冇嘢嘅，呢個冇，得，好少事嘅。可能個波架得唔好啊，先喺低嗰度啊嘛。啊！砰！唉！喺個飛機車後面啊，嗰個先。哎呀！係飛機仔。哇！嗰隻客會會㗎，因為而家車就冇路有飛機嘛。佢無啦啦成個呆打下自己諗。仲要講真，右邊有飛機㗎嘛，可能會好啲。又要考多少少技術㗎，頭先嗰個位度嚇。係啊。要偷位啊！最尾嗰個左彎咧。要㗎，其實。係啊，要偷少位啊。呢個好長咧，連續好多棵呢啲樹都幾靚㗎。係啊，喺度影真係好靚㗎。如果唔夠多咋？係啊，密啲仲正啊！同埋由頭到尾咧，有飛機仔啊，後面啊。幾好嘅。開兩檔喎。有兩檔。
頭先唔係喺中間落咧，側邊落咧又高速咧，係咪頂跟唔到你咯？啊！嗰邊冇人就冇所謂嘅，因為都幾多台都得，隔遠之後都得。好，收飛機。